我條鎖匙咧就插住嘅，咁我就想俾大家睇下，其實呢條鎖匙咧就可以控制到呢度啦，向右扭，呢條恤咧就會出咗嚟，向左扭，佢就入翻去。你見到個鎖咧就有反應嘅，咁我咧就扭翻佢打洞，咁就可以掹翻條鎖匙出嚟，就係咁啦。